個貓貓係而家已經走咗啦咁樣啦，咁但係當時佢都有段時間好 suffer 啦，跟住我就想啊，如果早幾年識你就好好啦咁樣。其實我都成日聽到類似嘅一啲講咁樣同我講，就係早啲識你就好啦，原來即係可以用咁樣嘅方式去幫動物做治療。因為頭先你講到動物嘅心臟病，貓貓嘅心臟病，因為其實即係現今主流醫學其實對心臟病嘅，譬如已經心臟積水嘅 case 啦，其實通常都會用一隻叫做去水藥嘅藥物啦。咁呢樣嘢其實佢係好夾硬咁樣將你身體入面所有嘅水分，無論有用同埋冇用嘅水都會排晒出嚟。所以食去水藥嘅動物咧，其實會好口乾，然後但係嗰啲積水咧又未必排得到，所以佢係 keep 住積水，然後又 keep 住脫水，所以係一個好雙重嘅一個打擊。然後你不斷去要佢將身體好嘅水分同埋唔好嘅水分都全部排晒出嚟，其實係會好增加腎臟嘅負擔。咁所以就係一個好你就會一邊救個心，然後一邊傷個腎，係咁樣有個犧牲嘅一個狀態，好兩難嘅。咁但係喺中醫嚟講，其實心臟病或者呢啲積水嘅問題其實係唔係咁難處理嘅。譬如啲桂枝、甘草、附子呢啲去強心利水嘅一啲中藥，其實佢同時強緊呢個心陽之外，佢都會幫個腎陽去提升。咁所以佢係一個相輔相成嘅一個治療嘅方式。都係點解我近年來其實呢10年裏面咧，我都開始係完全冇用一個西醫嘅方式，即係我已經唔再會處方西藥，我淨係用一個中醫針灸嘅方式去幫動物。就因為我發現其實大家對中醫嘅了解係好少喎，或者係佢哋唔會覺得咁嘅病究竟用中醫得唔得㗎？大家一般人嘅諗法就係中醫好慢，只能夠調理。只能夠你可能急病點都要睇咗主流醫學先，睇咗診所睇下急症先，然後後尾穩定咗啦，先可以慢慢去用中醫去調理。但係喺我嘅行醫經驗裏面，其實好多嘅急症重症，你反而快啲去做用中藥，其實反而佢個存活率同埋佢後面恢復得會更加好。例如中風，中風或者心臟病呢啲，其實你如果即時喺嗰陣時，你可能同佢俾到啱嘅藥佢，其實佢即刻個心臟就會強化翻，就唔需要不斷喺度浸住水，然後好辛苦。所以有好多時亦都好感恩，有好多家長佢知道有呢個方法，然後佢願意喺啲咁危急嘅時候都願意揾我，亦都係真係因為咁，然後幫到好多動物喺譬如緊急中風嘅時候，你即刻做針灸，即刻放血，即刻用中藥，其實佢可能幾個鐘或者係一日半日裡面，佢就可以即刻慢慢喐得翻行得翻。其實相比起有啲係可能已經瞓咗1個禮拜醫院，已經即係用咗好多唔同嘅方式，可能有電鹽水啊，可能用其他方式啊咁，然後出嚟個效果其實爭好遠嘅。嗰啲所謂穩定咗先用中醫調理嘅動物，我見到嘅反而係佢更加難去泵翻起佢。所以我自己都會有時會覺得好心痛嘅，就係如果我都希望如果多啲人認識或者多啲人願意去了解中醫嘅背後嘅智慧嘅時候，其實好多人同埋好多動物其實佢唔需要受咁多苦。其實我哋都有更加多嘅選擇咯。我哋都啱啱又傾咧，都我哋而家可能中藥或者中醫，我哋人嚟講就已經開始普遍啦。尤其我哋係中國人，但係動物咧，好似我哋之前甚至乎好少聽。你覺得係咩原因？即係一來咩原因你會想去學呢樣嘢啦？第二就係其實坊間仲有啲咩地方可以認識呢樣嘢，俾更加多人認識呢樣嘢，因為好多人都唔明啊！即係譬如我見到你針灸啲貓啦，即係好犀利啦，人喺度針灸就瞓喺度飛鏢咁咯，好似係啦，咁嗰啲又係點樣嘅咧？其實當初我點解會去接觸動物嘅中醫咧？其實就係因為我讀書嗰陣時，我喺台灣讀書嘅，台灣大學。咁我哋嘅大學咧可以選修，我哋 Year 2就可以選修一啲嘅動物嘅中草藥。咁當年我 Year 2我就
揀咗呢個科系啦，呢個科去選修，咁去了解咗動物園可以用中藥嘅喎，好似人一樣可以用好多唔同嘅單方、複方去幫佢哋去活化瘀啊、疏肝健脾啊、去濕啊等等。其實我就覺得好有趣嘅。咁當年其實都冇諗過。之後真係會用中藥去幫動物，因為嗰陣時其實係主要係湊個學分，揀啲得意啲嘅嘢，唔想淨係上埋啲一般嘅課程。咁但係後尾我 Year 4、Year 5嘅時候，我就開始又去再接觸一個叫做動物針灸。係因為當年台大有個動物醫院啦，喺我哋嘅科系隔離有動物針灸科嘅。咁我哋都可以選擇呢個科目啦，我哋可以去實習。咁所以我當年我哋亦都去開始去了解動物嘅針灸。我記得當年第一日上堂動物針灸學嘅時候，個教授俾咗段片我哋睇，嗰個 PowerPoint 第一頁就係一隻動物四肢咁樣攤開癱瘓咗喺度，淨係岳夫個頭喺度喊喺度吠，咁好慘嘅。咁然後第二條片就係佢去做針灸。趴咗張床度做針灸，因為嗰隻動物咧佢係椎間盤突出，係一個好急性嘅癱瘓，四肢癱瘓。咁然後再下一條片咧，再下一個 slide 咧就係嗰隻動物經過1個月針灸之後，佢再下一條片就係喺個大草原嗰度奔跑，好笑住，好開心咁。呢個其實帶俾我好大嘅震撼，就係我唔嗰陣時冇諗過呢啲我哋心目中一定要開刀做手術嘅一啲病症，原來可以用針灸可以幫佢恢復，而且係真係咁神奇嘅喎，咁奇蹟嘅喎。咁但係呢樣嘢後尾我聽，原來對教授對佢哋做開針灸嘅醫師嚟講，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好基礎嘅嘢，即係啲椎間盤突出針灸行得翻，其實係基本入門嚟嘅。如果你咁嘅功力都冇，其實你都唔好話自己識針灸，即係類似。其實喺佢嚟講係好 common 嘅事，但係我係第一次，然後好大開眼界，都去種咗一個好重要嘅種子俾我，原來等我知道原來可以用咁嘅方式去做治療。咁我就開始去 practice，去學習啦，去學習呢個動物嘅針灸啦，然後都有去報讀中國大陸嘅一啲課程。當年有同台灣一齊合辦嘅一個中獸醫針灸嘅課程啦，咁我都考咗。喺我畢業之前，其實都考咗動物針灸嘅執照，咁就可以去做動物針灸嘅。然後嗰陣時，我記得如果講出診啦，我後尾諗翻，其實喺我未畢業之前，我就開始做緊出診，因為我嗰陣時 weekend 我都會固定去一間收容所度做義工嘅。咁點解我會做義工咧？因為嗰度嘅嗰個董事啦，嗰個收容所嘅董事啦，個老闆啦，其實佢係一個好有心嘅一個有錢人，咁佢租咗一個好靚，好似啲人拍電影嘅一棟大樓啦，然後佢就裝修到好靚，又俾啲流浪動物去入住，咁都係一啲比較年紀大嘅動物啦。咁然後佢入面嘅員工咧係動物訓練師嚟嘅，咁當年嗰啲動物訓練師又喺我哋大學嗰度開咗一個 course 叫做動物行為學，咁我對動物行為其實都好有興趣嘅，即係我都好希望了解動物點解佢會有唔同嘅情緒表現啦，同埋佢有呢啲所謂行為失衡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去輔助佢？我哋獸醫可以點樣去輔助去做一啲正向嘅訓練，去幫翻佢哋恢復健康。咁所以我就因為想再進一步去學習啦，咁所以我就直接去嗰個收容所度跟啲動物訓練師去學行為訓練，咁而我因為當年都係學完針灸冇幾耐，所以我記得咧，我就係 weekend 嘅時候，我就會翻我嘅動物醫院嗰度問我哋醫院嘅教授借一部電針機同埋借佢哋啲針，然後我就去嗰個收容所度幫佢哋啲老年動物落針，咁。其實係，因為佢啲動物係好乖好乖，俾佢哋訓練啦。佢哋嗰啲係佢哋會帶啲動物去唔同嘅中小學度做生命教育，教啲小朋友點樣去正確咁同動物去互動、去接觸。第一步點樣去接觸？點樣觀察佢唔同嘅行為反應？有啲咩嘅叫做安定信號？譬如佢哋舐嘴啊、擰頭啊，呢啲係佢哋可能有啲不安嘅一啲反應。佢點樣透過觀察呢啲，然後去決定佢要點樣去 approach 一隻動物，咁我覺得係好有意義，亦都係我好想
我好想再去幫佢哋嘅動物去恢復健康，咁我就因為佢哋都年紀都大嘅嗰啲動物，啲大隻嘅金毛啊、啲牧羊犬啊、古代牧羊犬其實成隻熊仔咁大，咁但係佢哋因為有啲年紀啦，所以都要去做針灸，係咁我就每個禮拜六都會去同佢哋做咁樣嘅針灸治療。係啊，令佢哋咁一邊我都自己係 practice 啦，係即係咁乖，幾乎唔會喐嘅動物，咁俾我落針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訓練，係咁亦都真係見到有明顯有效果嘅，係因為佢哋其實平時都會帶翻佢哋啲動物去台大嗰度覆診，係咁嗰啲醫師其實都話誒點解好咗咁多嘅，咁佢哋都知道原來我去幫手去做針灸咯，係咁所以嗰陣時就開始接觸出診嘅。係我畢業之前，嗰陣時係2012年，係啊2012年，係咁，然後所以我對動物針灸本身已經好熟悉、好細、好大學嗰陣時就已經有呢個機會去真係 practice 喺動物身上。咁後尾翻畢業之前啦，其實我都想去再多啲了解 explore 中獸醫嘅世界，因為喺台灣其實中獸醫嘅資源係非常之豐富，有好幾間其實佢哋日常嘅臨床都已經有7-8成係用緊中醫㗎啦，即係可能有少部分佢哋可能都會打少少營養針啊，或者一啲好嚴重嘅，或者主人好希望快啲見到效果，都會落少少抗生素、類固醇，咁但係好少嘅 case，佢哋主要都係會用中醫嘅方式去做 practice，咁譬如佢哋會有好多一啲奇難雜症啦、腫瘤啊、皮膚病啊、內分泌啊，咁呢啲其實喺台大嗰度相對比較少見到嘅，因為台大佢哋嘅訓練主要係可能係針對痛症、針對神經症狀嘅問題比較多啲，咁所以我又去咗一個唔同嘅領域去睇到，原來中醫又可以咁樣去做治療嘅，佢可以透過食療啦、鮮食啦、飲食嘅調整啦、生活嘅調整啦、推拿啦，一啲結構嘅治療啦，原來都可以進一步去幫動物去恢復健康，一啲去出面可能西醫獸醫院嘅一啲搞唔掂嘅一啲好頑強嘅皮膚疾病，即係已經食類固醇食到冇得再食啦，再食個缸都爆㗎啦。咁佢不得不去用中醫嘅方式治療嘅時候，佢哋揾到我實習嘅嗰個醫院啦，咁佢開始去做治療，可以食鮮食，真係由本來光脫脫，然後成身都爛晒嘅一隻唐狗，原來佢可以幾個月之後生翻晒啲毛又順，即係我亦都可以見到好多呢啲奇蹟嘅出現，令到我會覺得呢樣嘢先係我想去做嘅，先係我想要去學習去 practice 嘅。咁翻到嚟香港之後，我當年一開始都係去一般嘅獸醫院實習啦，工作啦。咁其實當年亦都會有個矛盾，就係我其實自己內在未必太認同西獸醫嘅一個治療方式，但喺一般嘅診所，其實你唔能夠太有自己諗法。當我曾經可能我試過同啲主人講話，你試下不如唔好食處方糧啦，你試下食鮮食啊，試下食生肉啊，試下唔好每年都打疫苗啊。即係我講呢啲嘅時候，其實會同診所嘅理念有衝突。其實大家就會開始有啲摩擦，唔開心。咁我後尾發現我冇辦法咁樣落去啦，咁所以幾個月之後我就辭咗職，我就開始去做翻我上門出診，翻嚟香港之後再重新去由一個 case 開始做上門出診，然後我記得當年第一個 case 係一個腫瘤，一個已經係淋巴肥大細胞瘤嘅一個末期嘅 case。咁嗰個主人好有趣，佢本身係一個傳媒出身，然後佢自己本身亦都有接觸能量治療嘅，佢自己有學靈氣，咁亦都屋企好多水晶，佢用好多另類療法去想去 support 佢隻小動物，佢隻貓。咁然後佢揾咗我上門做針灸啦。咁當年佢係本身已經不吃不喝，已經暴瘦，得閒不攤喺度，其實冇神冇氣嘅。即係佢，但係佢都係希望再搏一搏啦，再試下啦。咁我就去同佢做治療，咁透過針灸啦、能量治療啦，配合中藥啦，咁即係一開始可能一個禮拜針2次，然後慢慢真係見到佢每次針完係明顯即刻針完即刻肯食嘢喎，爬翻去飲水喎，即係就開始展現翻佢嘅活力，好似回翻魂咁，有翻眼神係有翻希望嘅，唔係再乾真真好扁踢踢一副好虛脫嘅一個樣。就係由呢個 case 開始，因為佢
好有效果，亦都真係幫佢延長咗好有品質嘅生命，係啊，即係好有品質咁樣去活多咗超過大半年。係啊，後尾佢走嘅時候都係肥嘟嘟嘅，係啊，咁所以佢嘅治療經過佢都有寫喺一啲社交媒體上邊，咁所以當年就係因為呢個 case 開始有其他人認識可以用中醫嘅方式去做治療，然後開始會揾我啫，就慢慢咁樣去多啲人認識，然後我就開始發展我上門出診嘅呢個工作咯。咁我出診咗年半左右啦，跟住實在太忙啦，嗰陣時可能即係由朝出診出到黑日，朝10到晚10，但係我可能只能夠去到10個地方。港九新界去運離島，可能有時都會去，甚至乎有段時期嘅話要去澳門出診嘅。係啊，咁我發現我花太多時間喺 transport 嗰度，然後我反而去浪費咗好多我自己精力，然後嗰啲精力本來係可以幫到更加多動物嘅。咁我後尾就開始揾個地方係去，希望可以駐診，咁就開咗自己嘅第一間嘅一個整全療法中心。係啊，就係咁樣。係，同埋我聽落係一個真係整全嘅一個醫療，甚至乎我覺得唔係醫療，因為啱啱講牽涉教育食係點樣，你點人類點同食物人類點同動物去溝通或者聯繫，學習係一個點樣去觀察咁樣，跟住先至去到我點樣去醫治咁樣，即係我見到係一個咁闊嘅一樣嘢。好期待就係啱啱你講可能直情入去學校去話俾你聽，究竟同動物點樣去聯繫啊？呢啲係，我覺得呢啲生命教育係生命教育係生命教育啦，同埋生死，其實我都係近年做緊嘅動物嘅安寧治療，我都做好多，亦都係有好多好感動、好奇蹟嘅一啲古仔，睇住家長可能本來好唔能夠接受，仲喺度不斷揾方法去想去延續動物生命。但係透過佢哋揾我，因為佢信任我，然後我哋幾次即係呢啲對談同埋一啲能量治療之後，佢慢慢睇到，佢慢慢能夠了解到動物其實已經行到呢個 stage 咯，已經係熄緊機咯。其實家長佢慢慢知道原來佢喺呢個時候佢冇辦法再去強求啲乜嘢，佢開始慢慢同隻動物同步緊咯。咁而當呢個同步一發生嘅時候，大家都個能量好 match 嘅時候，動物就會好安心安詳咁樣離開。即係我見過好多呢啲好美好嘅時刻，係好感動。即係你會發現動物用佢嘅生命就係最尾要教主人呢啲死亡嘅課題。然後透過我作為一個橋梁，我為動物去表達，因為我能夠感受動物佢嘅狀態，亦都係有呢個專業去話都俾主人聽。其實呢個時候我哋做啲乜嘢先係最適合嘅。咁佢哋都感同身受到，係喎，好似真係經理治療之後，真係終於唔喘啦，我終於能夠眯埋眼瞓覺，而唔係日日喺度撐，然後你喺度餵藥灌食，好辛苦，又喺度喊嗰種拉扯嘅時候，佢哋好能夠感受到。咁所以佢哋嗰個能量，我哋一互動一 match 到嘅時候，嗰個係好美好、好震撼。你會見到，我都希望多啲人可以做到呢件事。咁但係奈何，其實你一般診所嘅時候，首先唔會花幾個鐘同你去講呢啲事先啦，亦都冇呢個時間同埋呢個深度去解釋到即係動物究竟發生緊咩事。可能佢會見到，喂，唔得嘞喎，你不如安樂啦。佢會用一啲恐懼一啲嘅方式嚟講，動物其實好辛苦啦，不如你幫佢打針啦，送走佢啦。咁但係喺我行醫咁多年，其實我係一針嘅安樂針我都冇打過，亦都冇建議過任何嘅安樂死。因為喺我心目中，所謂嘅安樂死其實從來唔係靠我一支針，而係大家嗰個身心嘅嗰種釋懷。因為我亦都做好多悲傷嘅治療啦，有啲人可能佢隻動物最尾係打針走，然後佢冇辦法釋懷，佢好多嘅後悔啦、怨恨啦、自責啦，其實佢哋係花好多年都走唔到出嚟。但係相反，如果佢當初佢同隻動物一齊同步去睇住佢點樣好圓滿咁樣完成咗佢哋嘅生命，得到呢個死亡嘅禮物嘅時候，其實嗰個圓滿嗰個釋懷就係
係更加佢哋生命嘅一份滋養，而唔係一個痛苦嘅一個包袱咯。所以點解我哋都係好希望將呢件事好咁樣做好呢件事，係啊，動物嘅安寧。你都有即係諗翻起我之前媽媽走嘅時候，其實因為嗰個治療嘅歷程都長得9個月嘅時間啦。咁由一開始我哋都好想去救佢咧，所謂即係好盡救係啦，即係會覺得好想去睇下咩治療嘅方式。不過其實我哋都知道係即係當時佢哋醫生會話可能要做手術喎咁，但係我哋都會覺得啊，如果係對佢嚟講，其實個治療嘅機會唔係話真係好高。如果要用呢啲方式嘅話，其實係另外一個痛苦嘅，即係對佢哋嚟講係一個 suffer 嚟。咁所以我哋都冇選擇呢條路嘅時候，就係一路就係頭先講話用西藥啊各樣嘅方式，但係其實係好痛嘅嗰個感覺，因為好似其實我每一次餵藥嘅時候係啊。甚至因為我哋 force feeding 去餵啦，咁嗰時其實佢都唔係好肯食嘅，咁跟住即係你一路睇到佢瘦啊，或者係佢嘅身體嘅狀況差啊，而我哋每一次，我自己都會問，到底我餵入去嗰個藥其實對佢嚟講係一個毒藥啊，定係一個即係真係幫緊佢咧？因為其實我都唔係話完全咁樣 agree 嗰個方式嘅。咁但係好似喺嗰刻，我未必有呢個其他選擇，係啦，就係嗰種去安慰你嘅感覺。咁亦都直到係真係後來咧，我係去到半年之後咧，有一個 moment 咧，我都有一個感覺就係其實係我哋想佢留，因為嗰時都因為我仔仔同佢 bonding 唔深嘅，咁所以我都會覺得我好想即係都有呢啲情感嘅因素，我好想跟住我就突然間問自己，到底我係真係為佢好啊，定係為緊其他嘅原因咧？跟住我嗰刻都即係真係有一個 moment 係突然間好似我都 release 咗呢一樣嘢，有一個 shift 之後咧，我一講啦，我就覺得無啦啦之後咧，其實佢就走啦，即係仲要係喺一個 moment 我哋唔喺香港嘅時候，跟住其實我哋嗰刻之前咧，我哋去之前咧，因為嗰時暑假我同我仔去咗一個短嘅 trip 啦，咁即係我同姐姐，因為姐姐會幫佢 take care。咁但係我哋即係佢走之前，其實我心入面都有諗緊，佢會唔會喺呢個時間離開？因為係真係去個 trip 之前嘅嗰個 moment，我就諗緊如果佢真係要走，我都有同我仔仔傾起，可能佢咁辛苦，我哋即係如果佢真係需要返去天堂嘅話，咁可能都係一個即係要 say goodbye 嘅時間。咁我都好得意，即係嗰個 moment 好似我哋幾個都鬆喎，即係甚至我姐姐都其實好錫媽媽，跟住佢都即係我哋都講到眼濕濕喺嗰個 moment，大家傾嘅時候，就喺嗰個轉化位之後咧，幾日後佢就真係走咗，即係所以我哋都會覺得係咯，好似係一個功課，我哋自己大家好似約定嚟要做呢個功課，但係我哋又要學習呢個生死嘅經歷咁樣。都係好帶俾我哋好深嘅一個體會啊！頭先你所講，究竟係我哋主人想佢好啊，唔捨得佢啊，害怕佢受苦啊，定係我哋真係遵從緊動物佢生命嘅歷程？係啊，咁呢樣嘢成日我都會提翻主人去，我哋睇翻動物，係佢哋究竟佢行到呢個位，其實我哋成日話動物好叻嘅，佢絕對可以選擇佢哋自己幾時熄機。咁但係當佢咁辛苦日喺度抽筋，不吃不喝一個禮拜，銷售或者覆水，咁究竟係啲乜嘢令到佢哋咁辛苦都唔願意離開咧？即係有時我哋要諗翻一樣，有啲乜嘢心願佢哋未圓滿，有啲乜嘢佢哋牽掛緊。咁好多時係牽掛緊個主人未 OK 未 ready，咁所以你未得咁我等埋你咯。直到你真係有一刻你願意，你都願意接受，你真心去祝福我嘅離開，都接受到我嘅離開嘅時候，咁佢哋咪 OK 咯。係啊，所以我角色好多時係喺呢個角度去切入翻，去引導翻大家去睇緊究竟個事真正生命入面嘅本質係啲乜嘢？係啊，我哋點樣一步一步放低我哋自己心入面嘅一啲恐懼啊、焦慮啊、不安啊，然後去將呢個生命嘅決定佢俾翻動物，我哋點樣喺側邊陪伴住佢一齊行，最呢個一段路。
我哋最近其實除咗頭先講我喺中獸醫嘅治療之外咧，其實我對點解會去到安寧，對於或者去到人同動物嗰種連結，我會希望自己成為一個橋梁，即係去分享翻點樣去同動物互動啦，或者透過我嘅呢個角色，大家可以點樣去理解唔同嘅生命，點樣去尊重翻唔同嘅物種、唔同嘅動物或者植物，係啊咁，然後帶到落嚟，其實我對於人嘅嗰個身心健康亦都係覺得好重要。頭先講到，我會發現當我自己嘅狀態準備好嘅時候，其實出面個世界就先會開始變，先會嗰啲資源先會入到嚟。咁我做好多嘅動物療愈嘅時候，會發現其實啲動物點解會有病唔舒服？佢哋做乜要病俾人睇咧？其實好多時有時真係透過佢哋嘅疾病，主人家長先會去願意去正視翻，其實佢自己內在嘅一啲投射、內在嘅一啲問題。咁其實所以你要醫好呢隻動物，其實你到最尾其實反而你係要帶領翻俾個主人睇到呢個 picture，唔好淨係去揾醫生去醫隻動物。而有啲嘢係你自己隻動物係演俾你睇，讓你去睇翻到自己喺呢件事嘅角色係啲乜嘢。你內在你嘅焦慮、你嘅不安、你嗰啲恐懼冇解決嘅時候，不斷喺個空間度影響住成個磁場嘅時候，其實動物冥冥中會吸收咗呢啲能量，然後進一步影響佢嘅生理反應、情緒嘅問題啦、生理嘅問題啦。咁呢啲其實亦都會令到我點解會接觸佢，再進一步去可能用占星去幫啲動物主人去做一個一對一嘅諮詢。我希望佢哋都透過了解自己、了解自己特質，或者了解佢自己佢哋現在目前遇到嘅困難點樣去突破解決之後，佢點樣去將呢個能量 feedback 翻俾個動物，點樣去支持翻佢嘅毛孩，去幫翻佢哋。咁所以去 support 人嘅身心健康，或者俾佢哋可以進一步發現到自己嘅天命啦，或者佢嘅靈魂嘅特質啦，其實亦都係我好想去做嘅一件事。因為對於我嚟講，你醫動物唔係真係淨係醫隻動物，而係成個環境你要去處理啦。所以點解我會去學風水？因為我發現唔係喎，有時你就算醫術幾好，或者個老師講你用呢條方就醫好呢個病，但係佢用唔係喎，唔得喎。咁主人都搞好啦，主人都搞掂咗，自己願意去改變啦，但係都唔得嘅時候，咁我就會再去進一步揾究竟我仲爭緊啲乜嘢。咁所以我會去開始接觸風水命理嘅一啲嘢，就係我希望喺唔同嘅角度，當我都能夠去調整翻、吞翻啱一個最適合嘅狀態嘅時候，可能動物佢冇咁辛苦，佢可以舒服啲，動物舒服啲，人舒服啲，然後人嘅自己個能量開始吞、開始喐嘅時候，其實所有嘢都開始會更加順利咁樣去做。係啊，咁所以人嘅身心健康係我都會好想去支援嘅，係都係。所以嚟緊我哋都會有一個有願景啦。其實我哋會希望設立一間慈善機構，希望透過去宣揚或者去教育大家。我希望帶俾大家嘅係其實每個人都有自我療愈嘅特質，都有呢個能力，可能係透過一啲能量治療啦，或者我可能透過一啲少少嘅技巧，可能教你點樣去用耳穴啦。你可能去咁樣嘅方式去幫自己嘅身心去吞翻啱嘅時候，其實好多嘢你唔需要去揾其他嘅醫療資源，好多嘢你翻自己身上，你去正視翻自己問題，其實就可以一切都可以去變翻一個好和諧嘅狀態。我希望大家記得翻呢樣嘢，其實大家都有能力，我唔係神醫，唔需要個個有病都會諗起我。我希望大家都會諗第一樣嘢去諗翻，我可唔可以去幫到自己先？因為其實依家個醫療資源冧㗎啦，其實你會見到急症室排好多人，但係其實真係需要急症嘅人，可能未必得到個資源，或者唔需要嘅人，佢哋就覺得喂，點解冇人醫我啊？佢會好多呢啲怨氣，因為其實成個醫療生態失去咗平衡。我希望帶翻俾大家嘅係，其實大家可以去自己幫到自己，自我療愈嘅能力啦。咁動物亦都係啦，我哋點樣去透過我哋先療愈好自己之後，我哋再用呢個能力去幫助到我哋身邊嘅動物，唔係下下都要睇醫生㗎。點解我後尾會去教授靈氣？就因為好多家長其實佢哋見到我去做靈氣嘅時候，佢發現喂，原來動物
接受呢個能量治療係好好嘅喎，咁會唔會喺屋企其實佢哋都可以有啲嘢可以做到咧？好多呢啲嘅求助或者去向我詢問可唔可以去開班嘅時候，我就發現係喎，我一個人其實依然冇幾多個動物，但係如果每一個動物佢哋家長佢哋願意自己去學，然後每一日都幫動物去做呢啲少少嘅保健、少少嘅治療嘅時候，可能佢哋唔需要揾個復診科嘅動物，咁我嘅時間空間可以多翻出嚟去俾啲真係需要嘅動物身上，或者我可以真係抽身出嚟做更加多嘅教學，去支持成個生態，中獸醫又好，或者人同動物嘅身心健康又好，即係我希望係將呢件事推廣到更加多，而唔係永遠都係我自己一個人睇症，睇死自己就算。我希望其實係一個喺教育層面上可以推廣，等大家去學去了解呢樣嘢。